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拍呢一架，呢一架嘅 MT-09，係呢個係復古 M 出嚟啊，係呢2004至唔係2004，2024至2025嘅啦。因為呢一架下呢個已經落咗畫㗎啦。原本真車呢係有埋個牛仔嘅，但因為呢冇攞到牛仔嘅版權，所以呢淨係整咗復古嗰8頭號嘅啫。已經攞咗出嚟啦。係啦，呢一架呢就係咁樣，係啦，去堅尼地就對唔到焦，就對唔到焦嘅，係啦，去堅尼。去呢堅尼地城，係呢個熱車最係呢12咯，有呢當時同埋呢個係有呢紅線咯，同埋呢個同埋以前地鐵個 logo。而呢個車身編號係呢個 A162咯，有呢嗰個嘅輪椅個標誌咯。呢一個關愛座啦，呢一架車呢係行勻晒呢個市區線嗰4條路線咯，將港島線啦、荃灣線啦、觀塘線同埋將軍澳線嘅。第一個行嘅係呢個第一個行嘅路線係觀塘線，模擬翻呢支1979年嘅通車器。呢個係呢個以前個版本嚟嘅，即係第一代列車咁樣。係呢個呢個真係1979年至到2001年啦。之後呢，佢翻新做呢一個咁嘅樣，係而家熟悉嘅 M Train 咯。呢一架車係行港島線嘅，係呢去柴灣，同呢一架係呢個相反，係呢個一架係去柴灣，另一架係去堅尼地城。係咯，呢一架呢，我唔知係呢新版本定係舊，因為我唔知係呢新嘅模具定係舊嘅模具啦。呢個係新模具嚟嘅，同埋呢係有呢一刻舊嘢咯，係呢個似係呢個第一代嚟嘅，第一代 M Train。因為呢架車係復古嘅關係呢，所以呢有做埋呢而家有嘅呢一個呢個港鐵嘅標誌咯，同埋呢係呢個都整埋呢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睇到有整埋呢個以前用開嗰個高壓電嘅標誌咯，應該呢，應該以前係冇嘅，係呢冇做呢個高壓電嘅標誌咯。應該係呢喺應該以前仲係九廣鐵路嘅東鐵線有用咯，即係黃頭嘅樣。到底有乜分別呢？到底有乜分別呢？係呢有分呢係呢一個1979年至2001年嘅第一代列車，即係8頭 M Train 呢，係起呢個好平咯。然之後呢一個呢個新啲嘅翻新嘅版本係呢個好似有做傾斜嘅。
然之後呢一度呢盞燈係有向下落㗎啦。然之後生翻身嗰個係冇做到啦。好啦，今集同埋仲要講翻少少嘢先。喺呢一度係咧有駕駛室咧個位置係有咧一個黃線㗎啦，係呢個駕駛室個門嘅窗下方咧係有個黃線啦。我都唔記得咗講嘅呢架客車係慶祝咧港鐵事業45週年嘅45週年，所以呢個港鐵呢將其中一架 M train 做咗一架8頭 M train 開，而其中呢一架A 圈1 A162咧係揀咗佢做好呢復古列車啦。又叫做港鐵45週年主題列車。好啦，今集拍呢一架嘅，拍呢架嘅 MTR29嘅復古 M train 咧就嚟到呢度咯。就記得咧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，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